家好，我係2A 班25號嘅胡淼，我今日想介紹呢本書，佢嘅書名咧叫做《蠟筆小黑和小小巴》。文字同圖畫咧係中屋美和，翻譯咧就係米亞。蠟筆咧，一齊喺度瞓午覺，突然有一個蠟筆喺出邊嗰度，好悄悄咁樣打開咗蠟筆。邊個啊？瞓喺最旁邊嘅蠟筆小黑打開眼睛，睇到一個好細嘅白色蠟筆喺外邊嗰度睇。對唔住啊，我搞錯咗啊！好細嘅白色咧，好驚咁，將盒子冚翻過去，然後就走咗啦。喂，等一陣，你係邊個啊？蠟筆小黑立即追問，沒有相啊！原來嗰個小白係跟咗同伴走失咗。蠟筆就決定同小白一齊玩。我哋問咗擦膠啦、水彩姐姐同水彩哥哥啦、直擦阿姨啦，但係冇好消息。小白咧就覺得好煩惱，大家咧就決定今日都唔走啦。蠟筆一齊返去自己嘅位，一齊休息。小黑注意到蠟筆盒裏邊冇空嘅位，佢就問啦：小白，你係咪好攰啊？今日你就瞓我個位啦。講完之後咧，小白咧就瞓喺小黑嘅位。到第二日咧，大家都喺度揾小白嘅同伴。第3日同埋第4日都冇好消息。佢哋就安慰小白。有一日，小黃同深藍哥哥揾到一個又大又白嘅畫紙，大家都立即開心心咁樣喺紙嗰度畫畫，畫得好入迷啊！之後咧，小黑喺自己嘅位嗰度畫畫，畫到黑色嘅。之後咧，佢就講啦：小白，你可以畫你最中意嘅嘢啊喺度。小白咧好開心，佢咧就喺度畫啲靚嘅嘢落去。唔該晒啊，小黑。結果咧，其他蠟筆都講話：嘿，我哋一齊學小黑啦！嚟啦，小白，你喺度畫呢啲地方係俾你畫嘅，你可以畫你最中意嘅嘢。
好多彩，之後咧畫到好多彩色添。之後咧，佢哋決定咧迎接小白，之後變成佢哋第11位成員。原來佢哋咧就改喺佢哋嘅蠟筆盒，之後再變做11色。小黑和小白嘅心情特別好，佢哋玩得好開心啦，同埋咧做埋弟弟添。小黑想要用小白做，不過有一日咧，小白嘅同伴就出嚟啦，佢哋就講啦，喂，小白，我哋揾咗你好耐啦，大家都喺度等你，我哋快啲回去吧。同伴們接小白，真係讓他太開心啦。不過咧，佢咧就問到大家都好好照顧佢啦嗰陣時，之後咧佢就想要寫啲嘢講 goodbye 啦。之後咧佢就講大家再見，小黑謝謝你。過咗一會兒，大家快起床，小白不見了。之後咧，水仔姐姐就講啦，咦？那是什麼呢？白紙好似要寫咗少少嘢咁啊！佢立即讓水彩哥哥點上水彩顏料。原來呢係寫咗啲感謝佢哋嘅話，紅伴嚟接我啦！謝謝你，最愛就係你哋了。不過小白走咗，小黑覺得好孤單。不過有咁多顏色一齊同佢一齊，佢哋一齊好開心咁樣住啦。多謝大家。